我哋即將會下阿公火山。今次我哋就係要去印尼巴厘島最高峰阿貢火山。機場係位於登巴薩地區啦，咁我哋首先呢，要搭大概個半鐘頭嘅車程呢，去到烏布入住 villa， 方便夜晚登山 tour 呢嚟接我哋去登山口。而家係夜晚9點半，我哋而家出發。司機咧會過嚟個 villa 嗰度接我哋，所以咧我哋而家就要搭差唔多2個鐘頭嘅車咧，就去起點喎。依架就係我哋坐嘅車咧，我哋可以一行7個人咧坐晒入去。我哋而家要首先要搭個半鐘頭車咧，先可以由烏布咧搭到去登山口。今晚咧有機會會落雨，希望我哋一切順利啦。就係我哋啲隊員啦，大件事啊！而家出面，即係譬如好似其實印度啲人咧係好崇尚食呢個薑黃嘅。10點40分，我哋而家落車啦。呢個應該係大本營。而家我哋開始，跟住個導遊咧一路俾好多嘅嘢食我哋，啲新嘅嘢食。但係其實我哋咧已經有備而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隊員啦。咁佢咧就係踩單車嘅 expert 啊，佢都有自己嘅 channel 希鳩揈啊。多謝。好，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 翻。冇少過嘢，都好重。其實我哋而家喺度等緊啲咩啊？我哋等緊個街，因為我哋咧到齊準備開始，但係啲街咧未到。 5,000，兩張5,000。OK。因為呢度去廁所咧，每人要5萬 rupees 啊，5000啊，所以大概成為應該2個半1個人度啦。Hello。而家就要簽名記錄我哋咧，就開始行呢座山，就好似寫入山證咁啊！呢個就係開始嘅地方啦。我哋而家出發。咁今日嘅爬坡可以分為1個 section， 就係直上1800，所以我哋而家一開頭就係不斷嘅上車。我哋隱隱約約喺後面咧已經見到阿貢火山嘅陰影。啱後面咧我哋見到有啲螢火蟲啊，好靚！突然之間聽到有電單車聲，到底係發生咩事呢？就係有電單車落山。咁頭先咧問咗街喎，佢話呢啲咧其實係高 jack 嚟嘅，即係佢哋可以 call 車上山嘅喎。咁樣不過咧就唔係上到好多啦，佢哋平均上到咧就係上多300米度啦，所以需唔需要用就見仁見智啦。一架車3個人。我哋係嚟行山嘅，所以我哋就用腳。但係你真係好緊急，而你又需要撤退嘅話，其實佢可能係你最後嘅選擇嚟㗎啦。人有睇先上嚟啊！所以其實沿路都冇乜特別，都係咁樣平緩地上。我哋嚟到一合目啦，呢個係阿貢火山。不過我哋係冇停到嘅，所以嗰個應該係一個就咁休息嘅涼亭啫。咁而家現場已經有啲驚嚇聲，因為咧下面啲泥咧係一啲好鬆軟嘅泥，同埋咧落過雨嚟啊！有啲隊員咧有危機。啱啱過咗一段泥路，咩感覺啊？好攰。好，我哋而家嚟到真正嘅 position one， 即係一合目啦。咁咧，其實雖然我哋起步位咧係1500米左右啦，起步嗰陣雖然有18度、20度到啦，其實都係會好熱咯。所以好彩我帶一條褲，有得拆開2截，咁樣先得。其實都係有啲位要爬嘅，即係咧有啲位係勁高嘅，都有半個人咁高。甩咗隊啦，前面嗰2位咧就行得好快。咁我哋咧有啲朋友
喺後面等緊。緊貼住推進。我哋10多年前行得好快嘅，不過而家唔係所有人都有做運動。10多年前行得最快，而家行第一個人。依然係行得最快。而家12點半，過咗1/3到啦。我哋而家就喺大優位，我哋都追到前面嗰隊。不過仲有一段時間要上嘅。大優啊！我哋追到上面嗰隊人啦。太熱啦，濕度好高啊，搞唔掂啊！都好熱啊，都唔好熱啫。話好啊。講咩啊？街都係話你唔好夾硬嚟，如果真係唔得咧，你耐仲辛苦。你哋講緊下面嗰堆人啊？頭先又有女仔坐咗喺地，係咯，行咗20幾20幾個鐘，黐線。由尋晚行到今晚啊！點解要行咁耐？我覺得佢真係上到，但係落嚟就好辛苦。大家行山一定要量力而為啊！其實呢度有個文化就係啲街咧爬嗰陣係不斷地吞雲吐霧。其實我哋就唔係好享受嘅，因為好大陣二手煙味。行山應該健康嘅，所以唔建議啊。前面嗰個就係月光啊，月亮好光猛啊今晚。地下繼續咧係呢啲沙地，好跣啊！又喺度休息。不過咧而家係有啲雨粉啊，希望唔好落雨啦。行下山咧，就喺度蹬，跟住後面嗰個喺度睇緊唔知講乜嘅片。佢頭先執咗個牌啊，我問佢個告示牌係講乜嘢啦，跟住原來佢係想攞嚟佔住個 pat pat 坐啦。搞到佢而家唔敢坐，企咗喺度。東窗事發。落雨，上山中。我哋最近幾次行咧，都係離唔開落雨。剛才落雨啊，拎晒防水褸出嚟，超級焗。跟住停咗要即刻咧，大家都除翻晒。How much longer are we going to stay in this forest? Yeah. So how much longer do we hike in the forest? The sunrise? Until sunrise? So it's all in the forest? How long? Yes. The camping ground? Oh, the camping ground has no Yeah. tree. Uh, Past the tree. 3 hours. 3,000. Yeah. I see. 而家停低休息中。呢啲街咧，全程同我哋都係冇乜嘢講，比較少交流咯。呢個係個街。跟住又唔識講英文啦，又唔自我介紹啦，所以其實咧就陪行啊！我哋而家。你哋試下同佢講嘢而家。Is the raining today is Is it normal? Normal. The raining. Raining. Normal. Normal. Common? Is it Common. common? Always rain? No. 啊！嚇佢係唔識講英文嘅。Sorry, bahasa little. OK。下拱火山咧，真係唔建議行得太快，因為係一路上冇休息。太快咧，上到去都係要等，所以建議大家望住個時間慢慢行。有啲人咧選擇2日1夜，瞓醒再出發。呢條路線呢，之前比較多係夜晚出發睇火山，應該只係近年咧開發咗一啲2日1夜嘅路線。呢個係我哋2個帶頭嘅隊友，佢哋咧速度好快嘅。地形又轉變咗啦，因為而家乾咗好多，好鬆散，好似一行緊啲沙地咁樣，但係上緊去。佢哋咧而家開始開揚㗎啦，我哋見到上面嘅輪廓啦，所以啲風開始大風啦。其實咧呢度咧好常見就係咧去到休息位咧就有人生火啦，好大煙，同埋咧又周圍咧都見到有啲山火嘅痕跡啦。作為遊客，我哋就唔需要嘅，對個環境保育又唔係好好。而家3點鐘啦，我哋啱過喺度，而家喺度生火，佢叫我哋咧可以喺度等1個鐘，我哋4點咧先至再攻頂啦。跟住我哋而家仲有400幾米啊，跟住就攻頂，所以而家齋等。我哋個隊友覺得點啊？好凍啊！呢個隊友咧？好攰啊！
搞到新貨咧，我唔知係我好彩定唔好彩啊！啲煙永遠攻過嚟我嗰度。新貨中，其實佢勁大煙咯，同埋佢燒地咯，我哋唔好學習。你見點啊？呢度好似冇一個適合嘅位置去。所有人都喺度等候中，好似難民營啊！我哋而家。包括我哋嘅朋友，個個都着晒褸。而家啲喺度就喺度煮緊嘢，跟住派緊啲茶咖啡俾人咯。神山都冇我哋咁好服務。係啊。跟住而家4點零，我哋又繼續出發啦，一路上升啦，仲有350米度爬升啦。開始見到好多沿路其他人咧，各人都喺唔同嘅位置嗰度休息啦。下面城市，跟住而家咧啲路段咧係變到好多岩石咯，上面就係登頂條隊啦。加油啊各位！我哋就到啦，見到後面嘅城市。成日都話豬仔好勁嘅。加油加油 ！Stephen 係我哋初次參加我哋海外登山嘅旅程，呢個係都唔係初次㗎啦，之後個片都會見到佢哋嘅。呢個係成日俾呢個人睇佢陪佢衝山，俾人虐待嗰個。我去行山，點解捉埋我去衝山？加油啊！青山福地。呢度係2850米，互相扶持我哋成班隊友。因為咧佢太脆啦，佢咧食唔晒我哋食。巴士100米爬升，有時啲陣風可以吹得起個人啊！上面終點在望啊！下面係巴黎嘅夜景，我哋嘅隊員好努力咁一步一步行緊上山。我哋第一位嘅隊員呢已經喺度休息緊。見點啊？巴士100米。臨攻頂前最後一段路休息，因為而家都未日出，所以我哋喺呢個相對細風嘅位小休10分鐘。如果唔係喺山頂吹風會凍死。休息完，我哋着埋剩低嘅避寒衣物，跟住就向山頂嘅方向進發。嗰陣太陽呢亦都開始出嚟啦，我哋仲有大概100米嘅爬升。我哋終於上到嚟啦！呢個就係班阿公。即係我哋而家係未到個山頂嘅，OK 嚟緊呢個。原來上到稜線仲未係山頂，仲要向前行多200-300米先至係真正嘅山頂。呢個時候由東邊吹過嚟嘅風呢越嚟越大。如果唔係有足夠嘅避寒衣物，真係有機會會失溫，所以我哋都要盡快去到山頂，影完相就走人啦。好多其他遊人呢應該冇帶夠足夠嘅避寒衣物，所以佢哋選擇咗繼續留喺稜線嗰度避風。超級誇張啊！超大風啊！呢度真係同上富士山可能仲大風添啊！呢度吹到個人都喐啊！超級爽啊！黐線，真係超級大風啊！真係差啲吹咗落山啊！所以真係有啲可以轉機咁樣咯。
教練有咩感想啊？啲大風梗係打破你上次富士山咁大風啊！勁黐線啊！呢度真係，我哋完成啦！超級大風喺度，下面個火山口啊，睇下幾癲！好大風，等緊個日出，真係超級靚啊！全場人都喺度影緊相。我哋包場啊，冇人。咦，下面有啲人上緊嚟喎，希望佢哋趕得切啦。我哋有第一批人上嚟啊！呢度仲有個好靚嘅景。哇！睇下幾黐線嗰個就係 Rinjani 同埋日出，呢度睇日出應該靚過喺 Rinjani 嗰度睇啊！幾誇張，超大風！我哋一共行咗6個鐘，呢度而家海拔咧3000幾米啊！我哋咧已經爬升咗差唔多2000米啊！我哋太陽出嚟啦！終於破曉啦！呢個就係沉睡中嘅 Rinjani 啊！而家6點17分啊！我哋喺度沙塵暴底下咧等咗咁耐，值得嘅。終於細風啲啦！落緊山，睇下呢個係一個亞貢火山嘅倒影啊！跟住咧呢度一覽無遺嘅呢個就係Mang Batu啊！我哋而家落翻嚟樹林嗰度，頭先真係超驚險、超大風，成世人都未試過咁大風。跟住而家後面咧嗰度係 Mang Batu 啦，就係啲人咧坐吉普車上去玩啦。頭先啲導遊過緊好大風嗰個脊嗰陣咧，佢哋係坐咗喺地下咯。我哋都未需要去到要坐喺地下，不過真係好大風，大風到黐咗線呢度真係。對於我哋係輕，即係唔算輕鬆可以負，但係絕對係應付到嘅級數咯。我哋翻返嚟，我哋琴晚開營火嗰個位啦 ，exactly 呢個位啊，你睇下地下超多燒地嘅痕跡，好似有啲炭屎喺度啦。咁其實咧就唔係太好嘅。我哋而家附近劈咗好多樹啦，好多垃圾啦。其實呢個巴厘島行山呢個 over tourism 咧，佢都影響幾大，大家記得愛護自然啊！呢度好多樹咧都燒過嚟嘅，有山火。最緊要自己垃圾，自己帶走。走，走。沿路都見到有垃圾啊！啊，周圍都係咧
呢度啲樹咧全部都係火燒過嘅痕跡。今次參加完呢個亞貢火山旅行團之後咧，就發現咧我哋呢一間嘅嚮導公司咧，其實真係好唔得啊！咁啊可以分為4個敗筆之處啦。第一，溝通係完全係極差，即係一嚟我哋 WhatsApp 佢啦，佢個 WhatsApp 電話轉咗啦，跟住我揾翻佢真正嘅 WhatsApp 之後咧，其實係佢唔覆㗎喎，跟住嚟到咧起點嗰度咧，佢就係對我哋零 briefing 喎。跟住又唔同我哋講個路線嚟緊係點樣啦，即係又唔講話嚟幾長啊，用幾耐啊，有啲咩地方休息啊，有啲咩 check point 啊，即係佢唔似個人都好似我哋咁樣已經自己 plan 好晒，自己對條路線好熟悉啦。咁即係如果以一個新手玩家嚟 join 團嘅話，其實應該會好多未知之數，好不安咯。第二點咧就係佢哋嘅帶隊角色做得唔好啦，即係佢哋有分帶頭壓尾啦，即係但係佢哋咧就感覺咧就似係陪行多啲啦。難度咧其實都唔算易㗎，即係頭先咁大風嗰段路段咧，都係要好小心。啲街咧嗰度佢哋話咧係會提供水啊、食物啦，但係其實咧佢一去到起點嗰下咧，其實佢係即刻懟晒俾我哋，叫我哋自己孭喎，所以其實大家都唔好諗住話有個街孭，其實冇呢回事咯。第三點咧，佢哋即係報團嗰陣都講咗，佢話有英文嘅旅遊嚮導啦。咁但係咧，佢嚟到咧，其實得一個人係識講英文嘅啫。咁啊，中間我哋有個朋友唔舒服落咗山先啦，跟住結果佢哋派咗唯一一個識講英文嘅人落山，其餘嗰2個咧，剩低嘅咧係完全溝通唔到啊！我哋淨係問佢話有幾多個 check point 啊，即係問下條路況啊，即係編配下我哋啲體力啊，都完全溝通唔到啊！所以呢方面咧就同預期中係爭好遠啊！落山途中啊，呢個咧係中間嘅 Post 2啊，咁啊啲人會喺度過夜啦，但係咧就真係好多垃圾。睇下有隻狗喺度啊 ！Hello。咁啊 Rinjani 我哋唔揀到，因為好多垃圾啦。咁呢度都有少少嘅，即係冇咁嚴重，但係就都有。咁啊，仲有1至2公里咧，就翻到去登山口啦。咁頭先我哋咧有位成員就受傷喎，咁我哋想要急救包啦，跟住原來2位領隊咧係冇帶到急救包上山嘅，即係我覺得呢個情況咧真係好難接受到咯，即係佢哋咧仲係冇上前了解發生咩事啦，跟住係全程都係我哋自己憑自己經驗去即係去了解到啲傷勢點樣啊，點樣處理啦，所以成件事我覺得如果我哋係要依靠帶隊佢哋嘅角色嘅話咧，就呢方面就達唔到啦。即係另外大家千祈唔好諗住參加咗呢啲團之後咧，就完全唔需要做任何 planning， 要揀一啲可靠、安全、有專業知識嘅帶隊啦。今次我哋見到 review 都係揀最多正評嘅嗰間啦，但係其實可能都要睇一睇啲負評啊，問一問啲朋友，咁樣就萬無一失啦。我哋見到文明啦！哇，其實我哋咧超額完成啦，而家11點咋，我哋係第一批人落山，其實後面係一個蹤影都冇啦，完全估計佢哋應該滯留喺山上。我哋係第一個上到山定係睇日出，跟住第一個落到山，到底啲人去咗邊度咧？好耶！完成完成！哇！死啦 ！Yes！我哋完成咗亞貢火山啊！